呢種撳住個手機，啲汽水就出嚟嘅視頻係點樣拍攝同埋製作呢？首先擺好個支架，點開始？先拍一個撳手機嘅鏡頭，拍幾秒鐘就得㗎喇。再拍一個倒汽水嘅鏡頭，拍完之後點暫停，跟住我哋一齊去睇下點樣剪輯。我哋嚟剪輯，點呢個新影片，將頭先拍低嘅視頻新增上去，點新增，滑動呢個視頻條，滑動到隻手啱啱好撳住個電話嘅時候，咁我哋點中視頻條，點分割線，再將前面多餘嘅刪除，咁繼續滑動呢個視頻條，滑動到隻手啱啱想開始離開嘅時候，咁再點中視頻條，點呢個分割線，再繼續滑動視頻條，滑動到開始倒汽水嘅時候，再點分割線，將中間呢部分刪除咗佢，咁繼續滑動視頻條，滑動到完全倒完汽水嘅時候，咁再點中視頻條，點呢個分割線，將後邊多餘嘅刪除。咁我哋點中第二段視頻，喺下邊工具欄揾切入畫中畫，再撳住呢段視頻一直向前，呢兩段視頻前邊要對齊，咁後邊呢，上邊段視頻呢短咗係咪啊？咁我哋喺後邊工具欄點速度，再點正常，將佢變速度0.4，再點打勾。呢段視頻呢太長，咁我哋可以將上邊段視頻推向前邊，咁兩段視頻呢要對齊。咁我哋點中第二段視頻，喺下邊工具欄再揾呢個蒙版，即係呢個遮走轉場蒙版水平線，再點多次水平線，點呢個旋轉，咁將佢旋轉到負180度到，咁將條線呢推返向上邊，咁樣對住，再點羽毛，大概點6至7度，再點呢個小三角，點打勾，再返回，點音樂，點音效，咁咧我哋搜尋一個叫做倒水嘅聲音，點個加號上去，長咗嘅可以將佢推返向前面咁。咁咧成個視頻咧就已經做好咗咯，咁就點小三角，將呢個畫面速率拉滿，編碼速率拉滿，點呢個回出，我哋嚟睇睇個效果先。